今日分享一個紅葱頭海參蒸水蛋俾大家。平時蒸水蛋蒸唔靚嘅，跟住喵媽嘅配比同埋火候，你哋都可以蒸出咁樣滑捋捋嘅水蛋㗎。我哋客家人咧，從細啊蒸蛋就會加紅葱頭入去蒸㗎啦，絕對唔係黑暗料理嚟㗎嚇，超級香㗎。用呢一種剪雞嘅紅葱頭，少少就夠啦，2粒就夠㗎啦。搣咗層皮咧，拍一拍佢，拍一拍鬆咗咧，我哋再將佢切細粒一啲，直接將佢放喺我哋等陣蒸蛋嘅碟度。呢一兜100頭嘅海參咧係喵爸泡嘅，泡到好靚。正常咧我整呢個海參蒸蛋咧會用300頭嘅，但係因為今日呢個100頭啱泡好啊，我就費事去解凍嗰啲300頭㗎啦，幾靚。切薄身少少，因為小朋友食咧佢咁大嚿，冇咁容易嚼，冇咁好消化。用呢啲100頭咧，我哋用1條都夠㗎啦，都係鋪翻個碟度就 OK 啦。嗱，蒸水蛋咧，我哋雞蛋同水嘅比例係好重要嘅。我今日係用4隻蛋。通常蛋同水嘅比例咧係1比1.5，水係1.5。咁用翻呢個蛋殼嚟量水啦，我哋就放3個呢個蛋殼嘅水，因為呢個蛋殼係半殼水啊嘛，我哋就放3殼，就係1比1.5啦。啊，弟弟你放乜嘢啊？傻豬嚟嘅。咁即係我哋呢度4個蛋咧，就即係放3、4、1、12啦，12個殼。咁呢個水咧，我係用咗溫水嘅。我覺得溫水咧會快一啲嘅，放啲鹽，咁會有一啲底味，同埋咧佢會幫助凝固嘅。將佢哋發散，充分咁攪拌均勻就 OK 嘅啦。發散咗之後，你會見到好多泡啊嘛。我哋咧要咁樣過濾一下，過濾啲泡之餘咧，佢仲有啲結塊嘅蛋白嘅。嗱，咁樣我哋蒸出嚟咧，佢就會好嫩滑噶啦。蒸水蛋一定要滾水落鑊嘅。第二個秘訣咧就係一定要吸個蓋啦。如果唔係，佢表面會蒸到好老噶。吸翻個蓋，我哋用中大火蒸佢15分鐘，跟住再關火焗多佢5到6分鐘就搞掂噶啦。哇！噔噔。中間有少少啲水咧係正常嘅嚇，因為海參咧佢會出少少水嘅。嗱，我就中意加半殼仔啲熟嘅花生油嘅，跟住咧我哋加啲頭抽，特別係嗰啲怕蛋腥味啊、海參腥味嘅咧，加啲紅葱頭去蒸啊，完全就係食唔出嘅，好香嘅。嗱，咁樣蒸出嚟啲蛋咧係好滑嘅，見唔見到啊？而且呢個比例咧做出嚟係好結實嘅。呢啲100頭蒸出嚟咧佢都唔會縮水好犀利。嗱，小朋友食咧呢嚟撈飯就一流啊！滑捋捋啊！啲雞蛋加咗海參一齊蒸啊，特別鮮甜。好冇味啊，弟弟？呢個邊個啊 ？BB。哇，海參！那大的俾我。一次咧可以炒實多啲。媽咪海參好好味。終於媽咪幾個章都寫晒，比心比心比心。